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Kim 仔啊。咁啊，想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一個啱啱新收翻嚟一個4房嘅租盤。咁啊，喺位於呢個 Wetland Seasons Bay 嘅。咁啊，呢個4房租盤啦，咁啊內容非常之企理啦。咁啊，而且呢個私隱度非常之高。咁啊，如果你係想租一個單位，咁啊放咗工翻嚟啦，咁啊享受一個寧靜嘅環境同埋一個私隱度比較高嘅一個環境啦，我諗呢個租盤非常之適合你。Wetland Seasons Bay 呢邊又分開3個區域，而家我哋睇呢個別墅區，而 Villa 區會比起啲分層單位嘅用戶更加少。咁而家我哋睇緊呢個層數都係1梯3伙嘅啫。而家我哋望一個 A 室單位，咁而家我哋處於大門口呢個位置，咁啊呢邊見到有一粒鞋櫃，上面都會有啲儲物空間嘅。然後大門口嘅左手邊會有一個廚房，咁啊呢邊係雪櫃啦，一個係蒸焗微波爐。咁然後呢邊廚房用到一個電磁爐同埋明火煮食，廚房入邊咧亦都會有個雜物或者工人房，咁啊亦都有個獨立嘅洗手間。行翻前少少，咁啊大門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客廁。咁而呢個單位嘅佈局係採用咗一個直廳嘅設計，咁啊樓底都非常之高㗎。咁啊通常呢邊 sofa 電視機，然後即刻出嚟望下個 view 先，哇！一個低密度，咁啊前面就係一個濕地公園景觀。如果你想追求放咗工翻嚟或者放緊假，咁啊享受呢邊一個寧靜環境咧，咁我相信呢個單位絕對適合你哋。因為我相信喺香港揾到啲咁寧靜、咁優美嘅環境，同埋有咁嘅配套嘅地方係唔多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從呢個視角望翻個大廳，咁啊睇落非常之寬敞。而家我哋走入呢個主人房啦，放到3邊落床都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咁啊主人房亦都會有一個套廁，咁啊套廁咧呢邊咧會有個窗口啦、浴缸啦，咁啊俾你哋翻到嚟咧好好 relax 一下嘅。我哋睇翻啲細房，咁啊每個細房都係望翻後面小區，咁啊亦都係非常之明亮㗎。而出面呢個環境咧，咁啊因為新鴻基打理啦，咁啊非常之舒服㗎。因為本身呢個屋苑賣點咧就係一個居住環境，佢呢邊綠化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即係比起出面市區望到啲單位，呢個空間感係其他屋苑媲美唔到嘅。如果對呢類型嘅單位買又好租又好有興趣，都可以揾翻我 Kim 仔。